為全港嘅市民咧同埋遊客咧帶嚟喜訊嘅喎。因為咧由今日開始咧喺元朗呢個3層高嘅全新旗艦店咧就會正式開幕㗎啦。由地下咧入到嚟旗艦店啦，大家就會見到啦，我哋一行行啦行香路，亦都可以啦喺我哋嘅餅堂櫥窗咧欣賞到啊我哋呢度嘅師傅嘅手藝嘅喎。咁上到去2樓咧就有非常之令人期待嘅糖餅。今次咧你做呢個化身呢個幸福嘅傳遞者喎，就係咧分享同家人咧細味中秋呢個溫馨點滴。不如同我哋咧分享下啦，今次拍攝裏邊有冇啲乜趣事啊，或者造型有咩特別啊咁啊？拍攝嘅時候咧，其實都好開心、好愉快嘅一個好重要嘅代表之一嚟嘅。咁我可以同你了解下啦，就係品牌點樣可以保持住呢一種嘅歷久常新啦，亦尤其是啦，就係呢個中秋佳節啦，點樣將我哋呢個持續8年嘅品牌咧，保持住一個咁大吸引力，繼續傳承落去啦。其實最主要除咗呢個火龍嚟